好耐冇嚟過長洲，應該有4、5年冇嚟到。咁對上嗰一次咧就係睇啲界石啊。咁我哋今次就喺度周圍行下，見到呢一個長洲華商會，見到以前一啲石屋嘅痕跡啊！哇！你睇下望落去，一落船就見到木樓梯啦，樓梯都唔可以行得太大力啊！哇！今日風和日麗，再前面就見到魚類統營處。見到一間家家樂，諗起筲箕灣以前嗰間家家樂，已經頂讓內洽啦，但係入面嘅裝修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。喺長洲山頂度，突然之間行上嚟，見到一個咁嘅建築喎，哇！嗰個石園非常之特別啊！石牆就一直延伸到去最邊嘅位置，蓮花上面有個喜字，入到嚟就別有洞天喎。為人為和能處世，克勤克儉可持家。仲有以前嘅石模喺地下，再行入些少睇下。其實上面見到都有啲瓦頂嘅屋企啦。哇，去咗邊啊？其實呢度見到已經有啲石牆啦。哇，上面仲有欄杆，下面仲見到一啲木門。見到個好舊嘅建築啊，好 surprise 啊！但我聽到咧入面有啲男人講嘢嘅，咁所以咧都係住緊人。咁而家醒咗㗎啦，因為啲網友就提我啦，即係見到一啲舊屋嘅時候咧，就要睇一睇有冇冷氣啊，啲窗究竟係咪即係完好無缺啊，定係已經爛晒？咁所以通常咧我都即刻睇咗冷氣同窗先，跟住再聽。哇！好誇張啊！同埋我想講呢一個牌匾，我嚟咁多次長洲，我係第一次揾到㗎。跟住就嚟咗長洲中區寫字樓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就係頭先嗰棟樓後面嘅位置。行下見到個牌啊，寫住關公忠義亭。咁呢一個牌咧就係恒隆銀行致意啊！我想講而家連恒隆銀行都冇咗啦，佢改咗名做星展啦，所以呢啲真係文物嚟㗎啦。咁啊行咁多次長洲，今次我係冇乜 plan 嘅，我係諗住順住自己嘅直覺周圍行，但係冇諗過咧行出嚟嘅嘢竟然係喺我意料之外啊！好，咁我喺一個轉彎位入村位咧見到福德宮啊，咁呢個都應該有翻咁上下年紀啊？點解咧？因為你會見到佢啲街磚啦，都係80、90年代，同埋咧佢有化寶嘅地方。咁我哋兩條路啦，呢條上有得。哇！咁熱都打一次，呢度落又得，呢度就似係一條村啊！呢個位置咧叫長洲南蛇塘，啱啱見到啲門牌啊，前面有一間舊嘅石屋，之後呢個位似乎就係運動場啦。行咗嚟長洲醫院路，我個指示牌都好 low 啊！長洲醫院東灣泳場。長洲拯溺會呢度寫住觀音灣泳場，哇！以前有泳場㗎，跟住就畫咗隻手指咁樣指過去。呢度開始咧，隨處都見到一啲破屋啊，咁好似呢一間咁樣。嗱，醒啦，睇下啲窗係爛晒嘅，咁所以我估都未必人住。呢邊都爛埋，我又係有好奇心落去睇下先。哇！都係真係一間荒廢咗嘅舊屋，咁我就唔行入去啦。費事條片咧變咗探廢片。哇！但係咧見到啲嘢喎，舊嘅石台啦。哇，仲係一啲好舊嘅木門啊，都唔係太舊，仲有冷氣機嘅。
入面嘅情況，盞燈都跌咗落嚟，但係都有啲 partition 間開間房嘅。咁啊，另外見到上面仲會有氣窗。上面嗰層仲要係一啲木嚟嘅，仲見到一啲舊嘅燈仔。咁喺出面都見到入面嘅情況，舊門窗嘅把手竟然係有張學生台喺度。咁望落去好舊啦，但係隔離嗰間屋係已經住人嘅啦。呢棟嘢係咩嚟㗎？會唔會太靚啦？哇！望一望先。哇！你睇下，每一間房嘅出面都有一個走廊，走廊出面嘅欄杆都整得非常之靚。呢度寫咗啦，東明護老院搬走晒啦，應該。佢雖然咧黐住咗啲磨砂嘅玻璃貼啦，但係我見佢啲冷氣都拆走咗。咁另外喺條罅裝入去咧，都已經係冇人㗎啦。咁佢呢個地段咧就叫做荔枝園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名。呢個建築本身會唔會係歷史古蹟咧？真係。呢一帶叫做荔枝園。哇！你睇下啲紙皮石幾靚。呢度就有一間好舊嘅屋啊，仲見到一啲綠色框嘅木窗，上面仲有一層閣樓。木屋簷，哎你好啊！但係呢個有冇業主㗎？有㗎，不過冇乜見啫嘛。我姓李嘅呢度，明白。因為我嚟長洲咁多次咧，我冇試過行入嚟，原來呢度有個位叫荔枝園。哦，我咁啱撞入嚟，因為見到前面有個荒廢咗嘅屋。而家呢度做咗荔枝酒店啦。上面呢間就係黃色呢度啦。咁佢似乎係一間類似度假屋。哦，佢呢個叫荔枝酒店。你頭先講話間老人院搬咗去北社街。北社街嗰度有間㗎嘛，你咪組織埋一間咯。哎呀，多謝你出嚟話我聽啊！呢度唔方便啊嘛，又有吸有食。哦，因為我見佢入面都幾舊喎，睇佢都可能5幾年、6幾年。係啊，都好耐嘅。因為我頭先咧好衰喺度裝啊。係啊，裝到佢個門口。早排租俾人嘅，後尾一搬走晒，佢就封咗啦。其實好舊嘅，因為佢裝修過，再重租俾人。明白，好啊，我行埋過去先。哎，好彩你咁啱出嚟。以前我哋好多荔枝樹噶嘛，斬晒啫嘛。嚇！所以呢度就叫荔枝園。係啦。哦。入邊一棵，呢度一棵。係。摘荔枝。咁咧，後尾就剁咗啦，斬咗啦呢棵荔枝樹。睇下呢啲門，跟住仲有呢啲石燈。好啊，唔該晒你 ，thank you。好，知道，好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咁頭先婆婆就話呢度行落去已經係碼頭嚟嘅，呢一個門都真係好舊，見到啲木窗，以前啲窗架，哇，上面仲要係好舊式藍色嘅門啊！呢度叫做學老巷，都仲係有好多木門嘅建築。上面個欄杆都好舊啦，咁但係呢個位置咧就比剛才個位置熱鬧啲。呢度都有好多餐廳招頂啊，跟住呢度有旺鋪招租，見到一幅以前嘅石牆，哇！會唔會太靚啦？以前圍住嘅欄杆都仲擺喺度，不過應該石凳嚟嘅，但係上面都仲係瓦頂嚟㗎。我咁樣行法，我行到聽晚都未行完啦呢度。哦，佢係做緊養生館啊！哇！咁快我哋就行翻出嚟啊！好，今集嚟到呢度。如果仲有啲長洲乜嘢村未行嘅，記得喺下面留言話我聽，我會再入嚟行㗎。拜。